如果你同我一樣對數字能量有興趣嘅話，相信你已經同我一樣睇咗好多唔同師傅嘅影片㗎啦。可能你會發現到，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要嚟揀電話號碼嘅，例如係八字啦、十神啦、奇門遁甲啦，又或者係而家好多人講緊嘅易經數字。咁其實用咩方法揀先至啱啊？咁我嘅總結呢，要晒，係啊，你冇估錯。又得啫。點解要揀？小朋友先做決定噶嘛，全部要晒佢咪得咯。我揀嘅時候，樣樣都睇，咁咪得咯。咁咪唔使揀。首先，易經數字係最容易揀噶啦。我揀一啲好嘅易經數字，配合埋睇自己嘅八字，欠缺一啲乜嘢嘅五行屬性，再加埋睇自己嘅命格對應嘅十神格局，乜嘢嘅數字係旺自己嘅。最後啦，亦都係最難噶啦，咁就係奇門遁甲啦。咁就用奇門遁甲去幫自己開個終身盤，然之後呢就要睇下呢一個電話號碼，我應該要佈局喺邊一個奇門遁甲嘅單宮盤入邊。要晒，咁如果你真係可以用齊咁多個方法去揀呢個電話號碼嘅話呢，我相信呢一個電話號碼一定係可以旺到你。如果你條片睇到呢一度都未走嘅話呢，你應該已經話緊我噶啦。喂，唔知你阿媽係女人咩？機率到底有幾大先會揀到呢個電話號碼？係真係好難噶。我自己個電話號碼我揀足1年啊，我先至揀到啊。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多有關於電話號碼又或者車牌號碼啱唔啱你嘅話呢，記得繼續收睇我嘅影片啦。唔記得要點讚同訂閱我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